今日我哋嚟整中東小米，咁都係比較健康嘅一個有快手嘅菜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有70克嘅小米，半條蘿蔔，半個紅洋葱，啲蒜啦，毛豆同埋雞肉嚇。咁係啦，我先將啲蒜頭咧就整咗佢先。跟住又切得好碎，咁啊可以開始將啲滾水咧就放入中東小米入邊。呢個係100度滾水，咁我直接倒入去中東小米，咁啊啱啱冚過去。咁等佢熟3分鐘嚇，咁咧嚟得啲雞肉咧，我就之前就擺咗鹽，而家就擺埋蒜頭落去，咁啊可以開始炒啦。咁可以將嗰個不鏽鋼鑊咧煮到咧去到200度左右。咁你點樣知道佢係200度咧？差唔多啦，而家就差唔多200度。嗰啲水珠咧就係好似啲荷葉咁樣，再試下多次。係啦，就好似啲荷葉咁樣，咁就差唔多200度啦。咁啊可以落油啦。咁樣嘅溫度咧就係等鑊咧盡量咧黐底。咁咧就跟住落啲毛豆，可以撒啲鹽啦。咁另外一個令到啲個鑊咧冇咁黐底嘅方法咧，就係落啲味淋啦。係啦，係有啲酒精成分、糖嘅成分。咁就個鑊咧陣間洗咧就冇咁難洗嘅，我哋可以放大啲火，煮熟啲。好啦，如果係有果仁有核桃呢個松子仁都可以放落去。咁而家咧將個小米咧攪拌鬆開咧就可以放埋落去。時間放埋啲洋葱落去就得啦。